Hello，咁多位同學仔，尋日咧就分享咗一個分數嘅一個除法嘅練習啦。咁我就想今日咧就想分享入邊啊分數除法最麻煩咧就係嗰啲應用題啊同埋 MC。OK，你又唔知道咧係尤其是係好似我今日要分享嘅第八題咁樣，通常咧呢啲題目咧一遇到啊〜大家咧就會好緊張啦，因為咧有咩啊？又有啲未知數喺度，OK 啊，唔使驚，其實喺大廳，OK 好啦。一遇到呢啲未知數，兩種做法，通常呢啲又遇到呢啲未知數咧，都係喺幾時咧？就係喺MC 嘅題目多嘅，OK，MC 嘅題目多嘅，MC 嘅題目呢啲做法有兩種嗱，呢啲就係答題嘅技巧啦。你可以代個數字落去噶嘛，係咪？你可以代個數字落去。好啦，而家第一個咁啊，代個二落去咯喎，OK，代個二落去。好啦，分數除法有一個好重要嘅嘢，謹記除之後呢一個數字咧，我哋要上下倒轉。咦？你話阿 Sir 整數喎，咁點樣上下倒轉啊？好容易嘅啫，記住所有整數咧，其實下邊都有個一字喺度嘅，都有個一字嘅。咁但係咧，我哋咧平時唔寫啊，哇！你諗下，如果全部都寫啊，哇，咪咁樣頭痕係咪？好麻煩噶嘛。咁啊，而家唔使寫啦。但係咧，我哋一去到分數除法咧，就緊記其實有個一字喺度。OK，而家咧係除有個咩下邊有個一字喎，所以咧我哋要上下倒轉去咯喎。變做乘，OK，變做乘。用另外一支顏色嘅先，好，綠色筆變做乘1/2，呢一個小小嘅魔術，OK，1/2，咁就好簡單咯喎。好啦，而家代入翻呢條題目咯喎，我哋頭先話代個二字喺一邊啊嘛，咁而家咧就係2/4乘以1/2，OK，而家1/2咪喺度係咪？1/2，好啦，等於2/8，啱唔啱？唔啱咯喎，唔啱咯喎，OK，唔啱啦，咁我哋又要再變咯喎，我哋而家變咩？變咩咧？變頭呢個數字啫，係咪？因為我哋而家要代翻入去第二個咯喎，我哋用另外一支顏色筆，粉紅色，代個三字落去咯喎，OK，代個三字落去呢一個方格裏邊咯喎，三字，好啦，下邊一樣咯喎，嗱下邊咧，因為分數而家變咗分數乘法啦嘛。上邊乘上邊，下邊乘下邊，我哋又想睇下有冇啲約揀咯，有冇得約揀？上下有冇得約揀？冇得約揀咯，又冇交叉約揀，咁即係直接乘啦。4×2如8 ，OK，3×1如3，揾到答案啦，就係答案係 B 啦。呢條題目 MC 嘅題目就係咁簡單，OK。如果去到考試見到呢題目，好似我咁樣代個數字落去。就係咁容易。OK，今日分享住咁多先，下回再見，拜拜。